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，今集繼續講易經，想講講乜嘢叫做象卦。一個六爻卦同埋一個三爻卦相似嘅話，就稱為象卦啦。好啦，我舉咗兩個例子。首先我舉咗豐澤中夫，上卦係巽，即係豐啦；下卦就係兌，即係澤啦。豐澤中夫卦。呢個就係三爻卦離卦，個樣係咪好似啊？陽陽陰陰陽陽陽陰陽，呢個三爻卦離卦好似豐澤中夫卦嘅迷你版咁樣啊！好啦，舉多個例子，雷山小過，上卦係震，即係雷啦；下卦係艮，即係山。雷山小過，呢個三爻卦就係坎啊，坎之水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啲爻啊，陰陰陽陽陰陰，佢就係陰陽陰。呢個三爻卦坎卦，其實個樣好似雷山小過卦嘅迷你版咁樣啦。離卦就係豐澤中夫卦嘅象卦啦。坎卦就係雷山小過卦嘅象卦啦。好啦，繼續咯，想講講乜嘢叫做包卦。包卦喺某個六爻卦入面啊，初爻同埋上爻如果都係陰爻嘅話，而入面嘅2、3、4、5呢四條爻啊，入面啊有起碼一條陽爻嘅話，就係陰包陽。我舉咗坎為水做例子，坎為水，上卦坎水，下卦又係坎水。見唔見到初爻同埋上爻都係陰爻啊？2、3、4、5呢四條爻入面有起碼一條陽爻啊嘛，依家有兩條添啦，所以叫做陰包陽啊，陰包陽啊。舉多個例子啊，澤風大過，上卦係兌係澤，下卦係巽係豐。澤風大過，初爻係陰，上爻又係陰。呢兩條爻啊，陰爻啊，包住2、3、4、5呢四條爻，有起碼一條陽爻啊嘛。呢度四條全部都係陽爻添啦，就係陰包陽啊。好啦，有陰包陽就自然有陽包陰咯。咩意思啊？調翻轉咯，初爻同埋上爻都係陽爻，中間嘅2、3、4、5呢四條爻有起碼一條陰爻，叫做陽包陰。我舉咗離為火做例子，上卦係離係火，下卦都係離都係火。初爻係陽，上爻係陽，中間2、3、4、5呢四條爻起碼有一條陰爻啊嘛，依家係有兩條陰爻，所以係陽包陰啊。好啦，第二個例子咯，山雷頤啊，上卦係艮，即係山；下卦係震，即係雷啊。見唔見到初爻同埋上爻都係陽啊？中間2、3、4、5四條爻起碼有一條陰啊嘛。依家全部都係陰添啦，所以叫做陽包陰啦。好啦，最後咯，講講乜嘢叫做八旬卦。六爻卦嘅上卦同埋下卦相同嘅話，就係叫做旬卦啦。總共有8個，好易理解啦。上卦同埋下卦都一樣嘅，總共8個。乾為天。上卦下卦都係乾，都係天。兌為澤，上卦下卦都係兌，都係澤。離為火，上卦下卦都係離，都係火。震為雷，上卦下卦都係震，都係雷。巽為風，上卦下卦都係巽，都係風。坎為水，上卦下卦
都係坎，都係水。艮為山，上卦下卦都係艮，都係山。坤為地，上卦下卦都係坤，都係地。64卦入面，純卦只有8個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呢度啦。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